第14章怨氣沖天。望住隻女鬼一面怨氣咁嘅樣，我就冇講嘢。我點都估唔到佢哋一家人生前居然係有咁樣嘅血海深仇。嗰個死畜生殺咗我全家，我憎佢哋，我要報仇，我亦都要將佢哋冚家全部殺晒。唔係咁嘅話，我哋條氣點順啊？點樣平息我哋心入面嗰啲怒火？所以我哋死咗之後變成厲鬼。嗰日晚黑，我哋成家人都嚟到呢一棟樓入面，揾嗰個畜生報仇。本嚟按照我哋嘅計劃，我哋可以殺咗嗰個死畜生嚟報仇嘅，但點知我哋一入到嚟呢棟樓度，就已經覺得好唔妥。呢棟樓唔知點解有一股好詭異嘅力量限制咗我哋，搞到我哋入得嚟出唔到去。嗰日晚黑，等我哋準備出手報仇嘅時候，嗰個畜生佢竟然走咗。就係咁樣，佢逃過呢一劫。嗰個死畜生走咗之後，但佢哋嘅老婆仔女仲喺度啊！咁我哋肯定唔可以放過佢哋啲老婆仔女啦。嗰個畜生喺我哋身上造成嘅痛苦同埋傷害，我要10倍、100倍、1000倍還翻喺佢哋嘅老婆同埋仔女度。你知唔知佢啲老婆仔女係點死法噶？你又知唔知佢老婆同埋仔女承受咗啲點樣嘅痛苦？你永遠都冇可能估得到，我哋唔單止殺咗佢哋，仲將佢哋食埋啊！我哋要佢哋連鬼都做唔成。講到最尾，隻女鬼已經係狂笑咗起身啦，個樣啊要幾猙獰啊有幾猙獰啊，成個癲婆咁嘅樣。我黑住塊面就喝啦，冤有頭債有主，係嗰個叫薛松嘅人害咗你哋啫，但係佢老婆同埋個細路係無辜噶噃，你哋咁都要對佢落手？係佢哋抵死啊！我哋都死咗啦，佢哋憑咩仲生勾勾咁喺呢個世界上仲活着喺度啊？要死就一齊死！隻紅裙女鬼啊一路尖叫啊一路喺度講，嗱，佢成為咗惡鬼呢，冇可能啊仲有理智噶啦。而薛松嗰條撲街啊認真好彩噃，自己做咗啲咁嘅惡事，都係佢生存得好地地，但卻係害死咗自己無辜嘅老婆同埋個細路。咁如果唔係佢喺個地下室裏邊有個咁樣嘅陣法，就限制咗紅裙女鬼佢哋一家人嘅行動，薛松早就俾呢家惡鬼就撕成碎片啦。呢隻薛松都係幾醒目噶，屋企出咗事之後，佢就走夾唔唞，再都冇翻嚟呢度住啦。咁就令佢逃過咗一劫。嗱，講來講去啊，最無辜嘅都仲係佢個老婆同埋細路。佢哋成為咗呢隻撲街嘅替死鬼。嗱，呢間屋鬼呢，佢哋嘅來歷總算我就搞清楚啦。跟住我就問：咁呢啲年，你哋害死咗幾多人啊？邊仲記得噶？可能10幾20個啩，大多數都係流浪漢。嗱，確實啦，呢啲年就有唔少嘅流浪漢去入嚟呢度瞓覺噃。結果就全部都俾呢間屋鬼就食鬼咗，唔單止闖入嚟嘅流浪漢啊被殺啦，嗰啲闖入嚟嘅陰魂呢，亦都俾佢哋扔埋。之前喺電視機裏邊揸住把鉸剪嘅嗰隻白爺婆，同埋嗰個女人，亦都係俾佢哋食過嘅陰魂。嗱，如果唔係呢棟鬼樓啊困住呢間屋鬼呢，可能啊仲有更加多無辜嘅人俾佢哋害死噶啦。呢隻紅裙女鬼，佢啊真係冇隱瞞啊，將所有衰嘢全部都交代咗出嚟。
嗱，賣房俾楊志嘅嗰條友呢，佢之所以冇事，就係因為嗰段時間呢一屋鬼啊，全部都壓到飽晒啦，正陷入沉睡之中，所以就冇出嚟害人。而嗰條友啊，真係算好命啊！喺紅裙女鬼佢哋一家蘇醒之前，已經係離開咗呢度，所以就冇受傷害啦。而楊志嗰條水魚接咗呢棟鬼樓。啱啱開始嗰段時間之所以平安無事，咪就係因為啊嗰段時間呢一屋鬼都仲未醒啦。而楊志喺屋企見到鬼嗰一晚啊，正正就係呢一屋鬼醒翻嚟嘅時候啦。紅裙女鬼亦都冇隱瞞，嗱，佢係準備第二日就壓鬼咗楊志一家嘅。結果楊志帶住屋企人走夾唔唞，所以女鬼嘅計劃就落空咗啦。嗱，咁件事呢？到咗呢度，佢哋呢一屋鬼身上嘅事啊，叫完咗噶啦噃。佢哋生前嘅一家人可以講係一個悲劇，但亦都算係一個禍害啊。但最終佢哋害死咗咁多人，禍害啊，則係要大過悲劇啦。紅裙女鬼呢陣對住我就嗌：你想知道嘅，我都全部交代晒。你係喐手嘅，就嚟啦！嗱，因為地下邊嗰個法陣散發出嚟嘅力量嘅緣故，佢哋一屋鬼係想死都死唔到。曾經有段時間，其實佢哋都好厭嘅，想作個自我了斷，結果就係點都死唔到吧。嗰個地下嘅法壇嘅力量係會將佢哋再復活嘅。呢個正正就係之前我點解就殺唔死佢哋嘅原因啊！依家要喺呢棟樓裏邊殺咗佢哋，就唯有依靠特殊嘅法門先至得。比如我嘅元陽真火啦，嗱，我冇理嗰隻紅裙女鬼講咩啦，我就反問下邊嗰個法陣係咩回事啊？我唔知道，我哋入嚟嘅時候嗰啲嘢就已經喺度。啱開始嘅時候，我哋都冇發現，過咗好長時間先至知道嘅。佢嘅呢個回答仲真係就冇講大話噃。嗱，到咗呢個時候，佢都冇必要再呃我啦。我就岌頭。嗱，如果講地下邊嗰個法壇早就佈置咗嘅話呢，呢件事就好可能係同呢棟樓嘅第一任主人薛松就有關。有關地下邊嗰個法壇呢，我都仲需要仔細咁研究一下。等眼前呢兩家處理咗之後再講啦。我好冷漠咁望住呢兩隻惡鬼，我就話啦：有恩報恩，有仇報仇。只不過你哋恩怨成恨，禍害人間，手上邊都唔知黐咗幾多條人命，呢個係大罪，唯有死路一條嘅啫。咁我依家就賜你哋死罪啦。兩隻鬼就冇講嘢，甚至乎佢哋個樣仲有啲解脫。佢哋好似咁樣嘅狀態啊，已經係足足10年噶啦。其實對於佢哋嚟講，消亡仲真係解脫。當佢哋用殘忍嘅手段害死咗薛松嘅老婆同埋細路嗰陣，佢哋早就預咗有今日噶啦。我攞出咗2道黃符，隨手一震，黃符就燒起咗元陽真火。跟住我隨手一揈，就拍咗喺兩隻惡鬼身上啦。惡鬼瞬間就燒着咗，唔使一陣就燒成咗灰燼。嗱，依家呢4隻鬼全部都殺晒啦吧？但係呢件事就並未完嘅，我仲要將下邊嗰個還陽陣法搞清楚至得。好啦，呢陣我坐喺個沙發上邊，輕輕就攤抖咗一陣，天就光啦吧？太陽就射到入嚟。成棟樓終於都輕輕係有啲暖啦。我企咗起身，舒展咗下筋骨，仲係先休息翻一陣呢。地下邊嗰個陣法啊，遲啲再去睇下都唔遲。天光，楊志就喺外邊等啦。我行咗出個院之後，佢就砰砰聲就跑咗過嚟。佢眼光光咁啊望住我就講：大掌櫃啊，裏邊嗰啲惡鬼搞掂未啊？哼哼。幾隻鬼仔啫，已經俾我滅咗啦。哎呀，我就知道大掌櫃出馬，肯定就搞得掂嘅。嗰啲惡鬼絕對唔係大掌櫃你嘅對手啊！哎呀，好啊好啊，
今次終於一天都光晒咯。楊生啊，你唔好開心得咁早啊！呢棟嘢仲未搞掂嘅。嗱，除咗啲惡鬼之外，仲有啲嘢要清啊，而裏邊仲有啲其他問題，我再需要一啲時間先至搞得掂。楊志聽到，笑容啊即刻僵住咗啦，成個人啊好似被施咗定身咒咁啊，一面愕然咁望住我。第15章，地底水晶棺。足足過咗成分鐘，楊志先至反應過嚟，佢就急啦：大掌櫃啊，咁你嘅意思即係話仲有其他問題啊？咁其他嘢指嘅係咩啊？嗰件事你就唔使理啦，反正我幫你搞掂就係啦，你知道都冇用。楊志聽到就岌頭，嗱佢就冇再追問，我就繼續講，係咧，楊生啊，依家有2件嘢需要你去做吧。哦，大掌櫃啊，你講就係啦，只要我可以做得到嘅，我一定會做嘅。好，嗱，第一，你試住揾人打探一下呢棟樓嘅第1任主人薛松啊，睇下可唔可以揾到佢。第二，繼續同呢棟樓嘅上1任主人聯繫，你可以將呢棟樓裏邊啲事透露俾佢聽嘅，你就話我想同佢傾下偈。哼哼，嗱，賣房俾楊志嘅嗰條友咁啱得咁巧就走咗，我硬係覺得佢應該就知道啲咩嘅。楊志就講啦：大掌櫃啊，好啦，嗱咁我就即刻去做啦。嗱，呢2件事我是但搞掂咗一樣，我即刻就聯繫你吓。好啦，嗱，搞咗成晚，我亦都行咗一段好長嘅距離啊，咁先至叫食咗個早餐，活動咗一番，施展咗下筋骨。等到我再翻嚟呢棟鬼樓嗰陣，已經係到咗中午噶啦。咁就算外邊係豔陽高照噶，但係樓裏邊依然都係咁陰森啊！地下嗰個密室裏邊嗰個發彈嘅力量實在就太強啦，對呢棟樓嘅影響就好大。嗱，我再次入到個地下密室啦噃，仔細咁啊望住嗰個奪魂還陽法陣，望住石柱上邊掛住嗰一條條嘅乾屍，我越睇就越心驚。呢啲嘢真係越來越邪啦！當初布陣嗰個人係點做到咁狠心傷害咁多人嘅呢？我行到咗個陣眼嗰度，繼續就望住嗰碌黑色嘅石柱。嗱，我就係咁企咗喺度，佢喐都唔喐，個腦裏邊就開始就喺度推演緊啦。喺半個鐘頭之後，奪魂還陽法陣總共攞咗108個人嘅陽壽，最尾呢啲陽壽還咗俾邊個呢？佢又喺邊呢？嗱，事實上，通過呢個陣法嘅完整度同埋痕跡，仲有力量嚟睇，呢個法陣都仲喺度運轉緊嘅。咁即係話，被還陽嘅嗰隻嘢，應該都仲喺呢個地下密室裏邊嘅。哼哼，即刻我就有一個諗法啦，我一定要抄到嗰隻嘢出嚟。於是我又是將個八卦鏡啊攞出嚟啦噃。我今次就割損咗隻手指，用我啲血喺八卦鏡上邊就畫咗一道符籙，而有咗我呢道符籙嘅加持，八卦鏡嘅力量馬上係到達咗一個頂點啦，金光彌漫。嗱，比我喺琴晚用嗰陣呢要強得多啦。我揸住八卦鏡一寸一寸咁揾，嗱，有咗八卦鏡上邊嗰啲光芒嘅照射呢，我就可以見到隱匿喺磚石下邊嘅嘢啦噃。嗱，只要喺裏邊呢，我一定係會發現嘅。當時間一啲一啲流逝，我尋過嘅面積就越來越大。最後，當我嘅八卦鏡無意中咁啊仰咗一下嗰個陣眼嗰度嘅黑色石柱，我突然間就打咗個突兀，跟住就望住嗰邊啦。嗱，陣眼嘅嗰碌石柱啊，其實我一早就睇過噶啦，而且睇過都唔止一次啊。只不過我一直都冇睇出啲咩端倪，但係就喺啱先無意中咁樣養咗嘢啫。突然間
我就發現有啲唔尋常啦。嗱，就喺啱先八卦鏡嗰啲光照過去嗰陣，我就見到黑色石柱下邊有一道黑氣就一閃而逝。嗰道黑氣嘅速度就好快吧，但係始終都係俾我捕捉到。哎呀，居然匿埋得咁深，唔怪得知我一直都抄你唔到啦。嗱，我就有一種感覺，我要揾嘅嗰隻嘢就喺呢碌石柱嘅下邊啊！我靜靜雞就拍咗過嚟，輕輕就敲咗兩嘢呢碌石柱下邊嘅地面，通過啲聲就聽得出呢度嘅石板啊，好鬼結實，應該都幾厚下噶。我就揾到一把大錘，我望住碌石柱，奪魂還陽法陣，係時候同我破啦，死啦！跟住我一錘就揼鬼都過去啦。砰！咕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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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我一錘就揼鬼碎咗條柱。嗱，馬上呢個法陣就呲呲聲咁喺度響咗起身嘛。隔籬嗰啲陰氣啊，砰砰聲咁喺度溢出嚟。最尾嗰股陰氣就衝鬼咗出去，捲起咗一股巨大嘅狂風。嗰啲狂風喺個屋頂度形成咗一個龍捲風。好彩呢度地處偏僻，周圍就冇人嘅啫。如果唔係咁樣嘅奇觀啊，絕對會俾人關注啦。好啦，法陣我就破咗啦噃，而嗰啲掛喺石柱上邊嘅乾屍啊，一句二句就噼里啪啦咁喺度響，繼而乒乒乓乓，全部都化成咗骨粉，散到一地都係。隱約之中，我仲聽到咗一聲怒哮，呢股怒哮就充斥住憤怒同埋不甘。我冷笑啦。跟住一嘢舞起碌鐵錘，對住個地面，砰！一錘就揼鬼咗落去，即刻地面最表面嘅嗰塊石板就俾我抌碎咗啦。我喺笪地上邊摸索咗一陣，翻開咗一塊厚重嘅青石板，而將呢塊石板搬開咗之後，我就眼前一亮，哼哼，仲唔揾到你？嗱，石板下邊啊，仲有石板嘅。只不過下邊嗰塊石板就有啲特別，石板上邊啊係畫住密密麻麻嘅符籙，成塊石板都畫到滿晒噶噃。而嗰啲符籙同上邊之前嗰條柱上邊嘅畫嘅嗰啲係差唔多，應該就係用嚟聚陰收陽噶啦。我伸手摸咗下石板，嘿嘿，凍到刺骨嘅，仲有好重好邪嘅力量喺上邊流轉。呵呵。將個石板再撬開之後，即刻石板下邊有嘢就露咗出嚟啦。有啲出乎我意料啊！嗱，我望住下邊，輕輕就窒咗一窒。石板下邊呢，竟然係一個挖空嘅空間，只不過呢個空間裏邊啊，就擺住咗一口透明嘅棺材啦。望落副棺材，應該就係用水晶打造嘅。呢陣。嗰副棺材裏邊放住咗一條屍，係一個女人，佢塊面就被遮住，睇唔到佢咩樣，只不過佢就好細粒嘅，我覺得佢應該都仲未成年。透過副棺材，我可以見到條屍嘅手腕同埋腳踝上邊露出嚟嗰啲皮膚呢，白白淨淨，只不過有少少血色喺度噃。嗱，望起身呢，其實同一個生人嘅皮膚就冇乜區別，咁應該就係嗰個奪魂還陽陣法嘅力量，令到呢條屍仲保持住生機。我就有啲疑惑啦，用108個人擺嘅法陣，嗱，呢個就唔係一般人可以布置得出噶噃。奪魂還陽陣法嘅力量，全部都聚晒喺佢嘅身上。有人想令到呢隻靚妹還原翻生？呢隻靚妹到底係咩身份呢？使唔使咁大手筆啊？生死有別，不可逆轉，攞咁多人條命嚟還陽一個人，你注定就冇可能成功啊！我吟咗兩句，一錘就搏向咗隻水晶棺啊！嗱，3錘落去之後，水晶棺就直接俾我砸爛咗啦噃！當副棺材碎咗嗰一刻，
一股濃郁嘅生命之力啊，即刻就飄散咗出嚟啦。呢啲生命之力全部都係呢個陣法度聚出嚟嘅。棺材裏邊嘅嗰條女屍呢，一樣啊冇任何嘅動靜，亦都冇咩變化噃。不過就並冇發生啲咩奇蹟咁從個棺材裏邊彈出嚟。好，就等我睇下你係咩樣先。講完，我掹出咗青雷劍，一嘢就跳開咗揞住呢條女屍塊面上面嗰塊布啦。而當我睇清咗佢個樣之後，我成個人就牛咗喺度，